紅啊，就喺呢個誤打誤撞嘅情況之下咧，救咗咧3個身世咧非常之可憐嘅年青人咧，分別係龔澤南、龔淑楠同埋阿吹水㗎嚇。我哋一班全家福祿壽探案嘅演員咧，亦都趁住呢個咁開心嘅日子啦，率先咧嚟到東港城呢度咧，將會為大家介紹呢一套嘅台慶亮燈劇㗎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俾啲掌聲，有請每一位演員上台，分別有阮小祥、黃祖藍、李思捷、梁靜琪、九雲慧、陳欣明、蕭欣娜、石修、亨東、江欣燕、大威、秦王、李宇陽、李永豪、高君怡、徐榮、黃子涵、姚瑩瑩、黃清、陳思齊、朱婉儀、林影紅、魏俊浩同埋我哋監製關永忠，俾掌聲嘅謝謝。潮童偵探社嘅社長，係新潮嘅偵探社。咁咧，我哋其實3個咧都係阿姐手下嚟嘅。佢可以話係靈魂嘅人物啊！冇錯啦，冇咗佢就冇全家福祿壽。係啦，肉體暫時唔喺度，但係佢靈魂係喺度嘅。係啊，雖然我負責我喺度，多謝阿姐。咁阿姐咧就係呢個新潮偵探社嘅社長啦。咁成個劇咧就係圍繞住阿姐嘅帶領嘅偵探社咧，仲有邊個係飾演阿姐個女啊？哦，各位朋友。介紹自己一個先啦。大家好，咁我入邊就叫惡搞，就係 Lisa 姐個女啦。惡搞啊！呢位馬姐啊！係。哇！邊有咁靚嘅馬姐嘅？史上最靚嘅馬姐。係啊，同埋呢位馬姐咧係我哋全家福祿壽探案啊頭炮啊！冇錯。因為呢個劇入邊咧，你係打頭陣嗰個單元㗎。係啊，我開心拍咗成大家。你好勁啊你！阿怕，你冇收到電話，你會繼續喺 TVB 幫我哋拍多啲好嘅劇。